咁同埋我覺得咧，呢啲咁嘅手藝，我哋一般咧就叫技術。咁其實技術師傅為咗揾食咧，佢唔覺得矜貴嘅。咁佢希望一個月做多2件，多幾百蚊，多幾千蚊過日子。其實根本唔係咁嘅事啊！咁點解唔係咁嘅事咧？呢個咧我哋普通叫技術，但係我哋再上一個層次咧，佢咧根本咧就係一個手藝。好啦，咁我哋手藝，我哋撇開啲收入，唔好話1件衫俾我500，俾我2000，我哋唔好諗呢樣嘢。咁我哋呢一種做呢種嘢就叫做手藝。咁當我哋唔諗錢，好似阿邱師傅咁，去追求點樣將件衫做靚咧，其實佢變咗咩咧？咁咧就可能咧就感動咗師傅。咁裁縫師傅最緊要有乜嘢？你哋知唔知啊？裁縫，你係裁縫啦，鉸剪啱嘛？仲有冇第二樣啊？裁縫師傅最緊要尺啊，尺呢把尺師傅自己設計，叻到不得了。好啦，咁咧裁縫最緊要把鉸剪，個鉸剪咧就係佢嘅生命。咁咧，我當時跟師傅學咗2年咧，咁咧因為我都好中意呢行啊，咁咧就不停問佢，不停做。咁喺呢2年期間咧，咁呢個師傅咧就要我，我話唔係，你乜都識㗎，咁學啫。我話唔係啩，我有好多嘢唔識㗎嘛。咁就係我就2年之後咧，師傅咧就俾咗呢把鉸剪我，就係師傅就係生命。佢居然俾我，我話唔好意思啦，係咪？咁咧我就攞咗佢呢把鉸剪，咁仲要不得意喎！佢仲點解我今日着住件長衫咧？呢件長衫咧就係師傅做嘅，師傅送俾我嘅。咁咧就佢直頭咧，咁我喺尖沙咀有間鋪頭嘅，咁師傅即刻嚟咧，咁喺半島酒店嘅。咁啊好幸運，到依家都未執笠，仲可以捱到。咁師傅咧就拎過嚟半島，就送俾我。我喺半島當場着，一着咗之後咧，哇！我覺得非常之有中國文化。一人要錢，好啦。咁跟住再講師傅啦。咁我學習2年期間咧，咁我自己咧就搞咗一啲咁嘅比例紙。咁呢啲比例咧，譬如話我有2張，呢度1張。43寸空到49，咁另外一張咧就係第日嚟過俾阿 Peter 哥或者俾阿陳生咁大嘅48寸空嘅，咁佢又即刻裁喎，咁變咗就唔會話集低啲數據，咁變咗每次即係比較少有嘅尺寸咧，次次都要即刻再諗翻，咁啊好容易撞板㗎。咁我自己咧就搞咗啲比例表。咁我就俾師傅睇過，咁你知唔知師傅點同我講啊？佢話：阿許生，你淨係呢張比例表，我都有排學啊！唔係呢位叫李博士，係嘛？李慧賢博士。咁呢一位就係佢做費事，係嘛？咁咧就乜嘢都係假嘅，物質或者係金錢都係一樣啫，物質金錢冇，原來品格就係真嘅。咁如果師傅佢冇咁嘅品格，點會有咁嘅朋友幫佢做呢啲嘢？個人唔喺度，哥哥仔，師傅唔通再攞錢出嚟叫佢哋做，冇可能。咁就係師傅嘅品格就係真嘅。咁呢啲品格咧，令到佢哋有水平嘅朋友咧，紛紛出嚟幫手推廣。咁但係呢樣嘢，大家都可能仲未明。但係我講明點解品格係真？講題外話啦。世界嘅4大文化，羅馬帝國文化，仲有一個係中國嘅文化，仲有一個係嗰個叫做咩？印度嗰度嘅。咁喺期間咧，佢全部滅晒，而家得中國文化仲成存。咁點解咧？中國文化咧就係而家師傅啲品格啦。我哋嘅品格好咧，佢係會有人幫你承傳落去嘅。咁點解我哋幾千年嘅文化到依家都仲
仲用得到咧？因為呢啲係真嘢。咁所以點解美國西點學校都要學《孫子兵法》咧？咁但係佢又問啦，《孫子兵法》一樣唔夠嘅，你要學埋韓非子，因為點解咧？一音一樣。咁但係佢哋唔識，咁所以咧，我哋一知道咧，原來修品格係我哋要做嘅嘢。你係咪因為着咗呢件西裝而嗰個人靚仔咗？咁如果你覺得着住呢件西裝，你自己覺得自己靚仔咗咧，呢件西裝就係靚西裝，唔一定要10萬8萬㗎。你哋千祈個觀念唔好咁諗啊！唔一定要鋪錢加價，唔一定嘅。就算咧，坊間有好多現整唔貴喎，佢唔一定貴㗎，因為點解咧？佢可能係同名牌加工廠加工嘅，咁但係佢想養住啲工人啊。呢本書係好珍貴嘅，因為出邊市面已經冇得賣㗎啦。咁同埋咧，裏邊所有嘅畫圖咧都係邱師傅自己畫嘅，好細心好靚。但希望你收咗呢啲都要買本新書喎。會買咗啊，平咗啦。我係讀我係 Silvio 老師嘅學生嚟嘅，咁我本身係 Poly School of Design 嘅，讀 Fashion Design 嘅，咁我就做咗20年 knitwear design 㗎。咁跟住呢個就係我自己車嘅英語啦。用心去準備呢個 exhibition 啊，各樣嗰啲，因為佢真係好熱愛 fashion 同埋好有心對成個 industry。咁跟住即係 on and off，可能我哋有啲common friend 啊，即係譬如可能邱師傅喺designer room，咁我又識嗰個係我舊同事嚟嘅，係嗰個主持人啊 Kira 我舊同事嚟嘅。咁所以就變咗勤能瓜瓜就係，我而家發現個 Simon 好似跟過我先生學洗妝店，跟你嘅佢好似會 3D 嘅喎。3D 啱啱同佢傾偈，跟住我就諗下，咦，好似識嘅喎咁樣，所以我就覺得係緣分咯，緣分。但係好開心見到咁多即係熱愛呢個 industry 嘅人係咯，咁真係，多謝你哋。呢個係我㗎，仲有一個你咁咯，誒，係啦，原裝啦，係啦，多謝，咁邊度？咁中間。邊位先？今次好，蔡子明，我哋睇OK，多謝啊，